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 Woody Chan。今日介紹嘅單位咧，屬於烏溪沙迎海2期18座高層嘅資質單位。呢個總面積咧就係823尺，咁屬於2房1套廁連儲物室嘅一個單位嚟嘅。嗱，依家就帶大家睇呢個內部嘅情況。好，咁啊慢慢就去到客飯廳啦。咁啊飯廳嘅位置啦，咁啊佢呢邊咧，咁係一個有工作平台嘅一個位置啦，咁然之後佢仲會有一個嘅對流窗嘅。咁啊工作平台嘅位置咧，佢有些少呢個防雨嘅。咁啊，但係我哋呢邊屬於單邊嘅關係咧，咁我哋就會同對面嘅工作平台連接住一齊嘅。好，咁啊去到客廳啦，咁啊客廳非常之長嘅，咁啊有成大概10尺咁長嘅。咁我哋呢邊屬於單邊嘅關係啦，咁好多人都會覺得呢一隻嘅單邊嘅話咧，咁就會屬於叫做一個叫握手位嘅，但係我覺得都非常之唔錯嘅，因為其實呢一個嘅單位比較有少少特色嘅話咧，咁佢就係叫做超廣角嘅。咁景觀方面咧，我哋呢度望翻海星灣，咁啊屬於就係東北嘅。咁其實單位咧原先咧，咁佢係有一個工人嘅套廁嘅，咁佢呢一個嘅工人套廁咧，咁就全部拆晒，咁啊變咗一個嘅儲物室。咁然之後你會見到比較特別咧，佢就係有2個咁嘅窗嘅。咁同埋佢823尺嘅原因咧，咁佢就喺呢個叫超廣角咧，咁佢就喺主人房同埋睡房咧，咁佢多咗一個露台嘅。嗱，咁嘅變相咧，佢嗰個露台亦都係計翻佢實用面積度嘅。咁去到呢一間嘅睡房啦，咁我望落好似感覺淨係見到張床係啦，同埋個書台，感覺上好似放唔到呢一個衣櫃啦。但係如果比較簡單啲去諗翻嘅話咧，咁其實由呢一個位置嘅門咧就放咗喺左邊呢一個位置嘅話咧，咁然之後再挨近呢一個牆身嘅位咧，咁啊攞2尺嚟做翻櫃。咁然之後喺一個櫃隔離咧，就係一個開門位咧。咁喺呢一邊嘅位置咧，就做翻床。咁然之後咧，咁就可以打直望翻住呢咁嘅景觀啦。好，咁啊去到下廁啦。咁啊下廁就比較特別啲，因為佢本身呢個屬於係叫2期。咁2期同3期有少少唔同嘅，係啦。咁佢呢一個咧，佢就佢有個頂咧，咁仲有一個花灑淋浴嘅。咁同埋佢呢一個嘅單位咧，咁啊原先其他層數嘅話咧，咁其實係屬於3房嘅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咧呢一度咧，咁其實佢屬於一個叫超廣角嘅話咧，咁呢個主人房咧就非常之好啦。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咁就好大嘅一個空間啦。咁咧去用翻咧，咁啊除咗可以3邊落床咧，咁就可以做到有2邊，係啦，就係呢2邊嘅入牆櫃嘅。咁其實我哋嘅視覺嘅話咧，咁其實係望翻由呢一邊啦，正視呢個方向咧，望翻去右嘅話咧，咁我哋呢個超廣角咧，成個嘅海景咧，其實望得非常之大嘅。由於我哋屬於夠高層嘅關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我哋就可以超過咗前面雲壁1、2座嘅高度，望嘅海咧就會再多啲嘅。好，咁我哋呢度嘅超廣角咧，咁就係可以2個睡房都可以有咁長嘅露台嘅。好，咁啊，至於去到主人套廁啦，咁佢呢一個屬於單邊嘅關係咧，咁就佢係有窗，係啦，非常之多窗嘅一個設計啦。咁然之後咧，呢個亦都係一個比較高啲嘅一個配置，咁佢就係有浴室，唔係呢一個浴缸同埋呢一個企缸嘅設計嘅。